喺公元前6、7世紀咁上緊啦，就喺當時希則克雅咧就係猶太嘅君王，佢當時嗰個宮廷嘅總管叫做舍布納。所謂宮廷嘅總管咧，或者而家我哋話一國嘅首相啊咁樣嘅，可以講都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呢位。因為呢位嘅舍布納咧，佢未有克盡己職啊，反而咧斂財私用，修建自己嘅墳墓啊，所以遭到天主藉着先知依撒意嘅話咧，革除咗佢嘅職位，而交俾呢個厄里亞金作呢個宮殿長，並且將達味家室嘅鑰匙放喺佢嘅肩上，並且揚言咁話：他開了，沒有人關；他關了，沒有人開。今日嘅第一篇讀經啊，依撒意亞先知書嘅22章，同埋呢個馬竇福音嘅第16章咧，可以講得大家可以又再一次去到欣賞呢個 typology 啊，預像法嘅呢個唔係巧合啊。譬如話依撒意亞22章就係達味嘅鑰匙，而馬竇福音咧就係伯多祿嘅掌管嘅天國嘅鑰匙。而呢個喺宮廷嘅，佢話開嘅同埋關嘅權柄咧，亦都喺教會裏邊神教宗咧有束綁同埋釋放嘅權柄。第三，因為由呢個舍布納轉為俾厄里亞金咧，即係話唔係話你嘅職位永遠都係一樣噶，一樣可以作交替嘅。咁所以咧，我哋每一個人跟隨耶穌嘅人咧，唔係話你有咩本事，你嘅職位可以被更調嘅。呢個咧可以作一個反省啊，就係天主俾我哋每個人咧有一個唔同嘅任命同埋使命。每個人喺天主面前咧，我哋都要交賬啊。咁樣我哋得到呢個使命之後，我哋點樣去履行呢？嗱，今日嘅3篇讀經啊，其實都係喺度問我哋一個非常重要嘅問題，就係話我嘅生命究竟建立喺乜嘢嘅地方？嗱，我哋每個人咧都有一啲自己認為可靠嘅嘢啊。有啲人靠咩啊？靠我自己有能力啊嘛。有啲人靠我個工作嘅表現，有啲人靠我一個家庭嘅治理，有啲人靠我有好多嘅即係有足夠嘅金錢咧，喺我嘅人生亦都有足夠嘅經驗，我嘅人脈好好咁。嗱，呢啲所有嘅嘢都係好嘅，亦都係好重要。但我哋要知道啊，所有呢啲我哋擁有嘅嘢咧，都可能會改變。而真正嘅問題咧，答案啊，唔係話我嘅生命有冇依靠，而應該問乜嘢先至係我生命最後真正嘅依靠。嗱，今日嘅福音裏邊咧，耶穌就問伯多祿話咩啊？你哋講，你哋說我是誰？伯多祿點回答啊？佢話你係默西亞，係永生天主子。耶穌睇我之後咧，就話你係伯多祿 Petra。喺呢個磐石之上，我要建立我嘅教會。其實信仰就係一個嘅選擇同埋使命。喺第2篇嘅讀經裏邊，聖保祿宗徒亦都話，天主嘅富裕、上智同埋知識係幾咁高深嘅，佢嘅判斷係幾咁不可測量，而佢嘅道路咧係幾咁深不可探測嘅。然之後，保祿宗徒又話：邊個曾經當過天主嘅顧問？呢句話其實好適合我哋嘅，因為我哋時時希望天主首先將個事情解釋清楚俾我聽先，咁我先至願意相信。我哋會問天主啊，點解會係咁樣啊？或者話點解我嘅祈禱成日祈禱都得唔到你嘅答覆？或者話我已經好努力做嘢噶咯，點解仲係失敗嘅呢？嗱，記得信德唔係因為我乜嘢先要明白，所以我相信，唔係。信德就話雖然我唔明白，我都相信天主比我更加明白。最
最好嘅例子就係聖母接受天主嘅使命啦。或者好啦，我唔知道聽日發生乜嘢，我亦都唔知道天主嘅計劃係乜嘢，但係我知道天主俾我知道嘅生命去邊度。所以保祿宗徒話，萬物都係出於他，依賴他，歸於他。呢個呢，有呢一段嘅嘢令我想起有一個好有意思嘅嘢。喺香港有一個叫溫國光神父，係北角聖牛達堂噶吓，我唔知大家聽過佢未？當佢話咧，佢講翻佢未晉鐸之前佢嘅神師咧曾經對佢講過一番語重心長嘅話。第二就係話，你未必係一個理想嘅神父嘅材料但係如果你真係選擇咗做神父呢條路咧，個神師話我哋教會或者我仍然繼續支持你，但係你要記得一樣嘢，將來如果你唔係真真正正跟隨耶穌，我話俾你聽，你做神嘅生活非常之辛苦嘅。點解因為當你將自己交咗俾基督嘅時候，就唔能夠只靠自己嚟到生活嘅。我哋反省一下，我哋在座嘅教友何嘗唔係咁樣呢？點解有啲教友覺得當佢履行教友嘅本分嘅時候，咁大嘅壓力，咁辛苦嘅呢？原因亦都係如出一轍就係冇將自己完全交喺基督磐石之上。好多時啲教友只係靠自己去生活。我哋睇下教會咧嘅神職人員咧係好少但係如果同教友嘅比例咧少得可憐你睇我哋教友10幾億嘅教友，能夠履行教友嘅本分嘅時候有幾多呢？可唔可以講一句說話，就係因為佢哋靠自己嘅意志去生活，就唔係靠基督呢個磐石所以活得咁辛苦。另外咧，我亦都想起喺2002年咧，香港有一部好出名嘅電影，我諗好多人都睇過，叫做《Infernal Affairs》，中文叫做《無間道》佢內容講乜嘢咧？就係講一個人，一旦你一選擇咗做臥底咧，就進入咗一個無間道嘅深淵前面走落去咧，你做臥底咧係好辛苦嘅，但係咧唔可以翻轉頭嘅，因為你已經進入咗另一個生命嘅。我哋基督徒何嘗唔係又咁樣呢？諗下以前我哋主日記得喺 OLMV 唔係呢度主日嘅時候，我哋喺第一篇讀經嘅時候，嗰啲姐姐即係哥哥咪好歡喜帶啲小朋友一路行出去唱咩歌記唔記得？I have decided to follow Jesus， 跟住咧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真定假噶？究竟有幾多個真係 No turning back 走清光都唔出奇，講係容易咋係咪？其實我哋一樣嘅啫，我哋把口話跟隨耶穌 No turning back 嘛，咪個個掉頭走好多，係咪？所以我咁主日咁少人聽彌撒，你睇到呢個歌詞咧，其實非常有深刻嘅含義我哋領咗洗，我哋成為咗基督徒，我哋唔單止多咗一個天主教徒嘅身份，因為我哋一領咗洗，有神印咧，就將我哋身份從魔鬼嘅奴隸轉為基督嘅奴隸一樣嘅咋而係我哋已經將我哋生命放喺基督裏邊磐石嘅身上。此外，我亦都好歡喜另一首我哋經常唱嘅歌係咩我是教友頂大光榮呢個咧唔係一句口號唱容易，個個都係大聲唱。唱嗰時候咪真係口號咁唱咧或者我覺得唱嗰時候我就係基督徒嘅身份係一個記號，係一個選擇，係一種嘅生活。問題咧就係話咩我哋有冇真真正正讓耶穌成為我哋生命嘅磐石？如果我哋只係星期日翻嚟聖堂嘅時候，我係一個表面上或者係一個熱心嘅教友，但係由星期一至到星期六咧，我哋生活完全按照世俗或者我哋自己嘅思想去生活，咁樣我哋基督徒嘅信仰、基督徒嘅名分只係一個名稱嚟嘅啫。
咩叫真正嘅信仰呢？就係話，當我跌倒嘅時候，我仍然翻去耶穌嗰度；當我痛苦嘅時候，我仍然捉住耶穌；當我唔明白好多嘢嘅時候，我仍然相信天主；當我遇到困難嘅時候，我仍然唔放棄捉住耶穌，因為我已經無間道咁樣選擇咗佢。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啊，跟隨耶穌並唔係代表我哋人生從此一帆風順，係冇困難，啱啱就係相反嘅。好多時啊，跟隨耶穌，我哋會更加生活咧係好艱苦嘅，因為外人睇我哋咧係一個怪物嚟嘅。點解咁樣㗎？係咪？飯前又要念經，星期日又要去教堂，又唔好做啲同人哋唔啱啊、鬧人啊、講人是非。出邊啲個個都係做呢啲啊，我哋怪物嚟嘅做教友。但係咧問題最大嘅唔同咩咧？我哋有咗磐石喺我哋心中啊，所以當風雨嚟嘅時候，磐石依然存在啊。跌倒嘅時候，磐石仍然喺度；迷失咗嘅時候，磐石仍然存在。因為我哋堅信一樣嘢：風雨晦明身外事啊，心中就只有豔陽天啊。所以如果今日我哋不妨問一問自己一個好簡單嘅問題：我係咪真真正正已經決定跟隨耶穌？而家你喺內心冇人要你表決，你自己同天主講，係咪真係再嚟一次 decided 啊？如果答案你話係咁樣，就讓我哋一陣間喺彌撒裏邊領聖體嘅時候，我哋向主耶穌同埋自己真真正正表達一句 I have decided to follow Jesus. No turning back, no turning back forever. 因為我哋已經選擇咗基督，而基督就係我哋生命嘅磐石。弟兄姊妹啊，今日耶穌亦都喺度問我哋每一個人：你講你話我係邊個？耶穌問你哋啊，佢話當你成功嘅時候，我係邊個啊？當你失敗嘅時候，你話我係邊個？當你受傷嘅時候，你話我係邊個？當你失去一個你心愛嘅人，或者一樣你痴戀嘅人嘅時候，我係邊個？當你唔知道明天係點樣嘅時候，我又係邊個？或者今日我哋唔能夠解答我哋所有嘅人生嘅問題，但係咧最少我哋可以重新講出伯多祿嘅信仰。對耶穌話咩啊？領聖體嘅時候出嚟領聖體，記得講呢句說話：主，你係默西亞，係永生天主之子啊，係我個磐石。呢句話咧就係我哋生命嘅磐石，因為最後唔係我哋有幾穩陣啊，而係我哋所信靠嘅主有幾咁可靠。唔係我哋捉住天主啊，而係天主一直捉住我哋喺沙灘上，佢俾我哋留下咗咩啊？足印啊，就快啦吓，足印同我哋同行啊。所以最後願我哋喺順境之中感謝主基督啊，喺困難之中更加要依靠佢，唔好放棄。喺我唔明白嘅時候，仍然相信佢。所以亦都讓我哋每一日都能夠重新回答耶穌話咩？主，你是我的磐石。阿們。